我係香港小童群益會主席陳黃穗，我哋致力服務青少年同埋佢哋嘅家庭。12月7號立法會換屆選舉，我呼籲每一位香港市民積極投入投票，為我哋下一代同埋香港嘅家庭選出能夠貢獻香港社會未來發展嘅議員，創建和諧有活力嘅社會。大家好，我係香港小童群益會總幹事劉聰，我喺呢度特別呼籲社福界嘅同事齊齊善用你哋喺社會福利界功能組別嘅投票權，選出一個明白我哋業界需要嘅代表。另外呢，我亦都呼籲我哋嘅服務使用者同埋廣大嘅市民喺地方選區行使你哋嘅公民權利，推動政策改革，完善社會服務。127投入選舉，共創未來。